大家好，我係 Annie， 歡迎嚟到我想用 AI 賺錢呢個頻道啊！每年去到呢個時候咧，做 marketing 嘅人咧一定係好忙嘅。除咗咧要把握咧用埋咧 Q4 咧剩翻嘅 budget 之外啦，仲要咧把握節日嘅推廣啦，亦都要咧同啲客啦或者同老闆咧去 review 一下咧過去一年嘅成績啦。而通常咧 review 嘅時間咧，我哋都會講埋下一年嘅推廣趨勢嘅。咁今日咧我就為大家咧預言一下2025年嘅市場推廣嘅主要趨勢啦。而最後嗰一個 point 係最重要噶，所以咧如果你都對2025年嘅市場推廣趨勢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睇到最後啦。順帶一提咧，我喺香港咧已經做咗市場推廣同埋商業營運咧超過20年噶啦。而家咧就專注咧幫客咧利用 AI 咧去提升佢哋嘅生產力啦，同埋市場推廣嘅能力，幫佢哋揾更加多嘅客嘅。如果你都想知更加多咧關於 AI 點樣幫到手做市場推廣嘅話咧，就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大家都可以加入我嘅 AI 群組啦，免費領取咧 AI 工具大全嘅。之後咧我亦都會喺群組裏面咧推出咧更加多關於 AI 市場推廣嘅課程啦，或者係一啲自動化流程建立嘅課程。想緊貼 AI 應用嘅你咧，就一定唔好錯過啦。講到2025年嘅市場推廣趨勢，第一樣嘢唔可以唔提嘅就係 AI 嘅應用啦。我哋預計咧 AI 喺市場推廣嘅應用上面嘅比重咧係會持續增加嘅。過去一年咧，我哋都見到 AI 技術咧喺市場推廣裏面咧嘅應用方式咧就越嚟越廣泛噶。AI 嘅生成內容同埋 AI 嘅助理啦或者 chatbot 啦，將會喺2025年咧持續爆發嘅。最初咧大部分人咧用 AI 咧都只係用嚟做數據分析為主噶，因為 AI 咧可以幫助企業咧提升佢哋嘅效率啦同埋佢哋嘅準確度嘅。而 ChatGPT 嘅出現咧係令更加多人咧將 AI 應用咧發展到生產內容方面嘅。而2025年 AI 生成嘅文字內容咧將會進一步成為主流。呢樣嘢咧其實2024嘅後半年咧已經見到噶啦，就好似咧我自己個人啦寫 POE 裏面嘅一個小編機器人咁樣啦，平均咧已經有2000幾個 user 咧係持續使用噶。咁即係話咧大部分 marketer 咧其實咧都改變緊自己嘅工作模式噶，無論係做 SEO 文章啦、social media post 啊，或者甚至乎寫 PR 嘅新聞稿啦，大部分人而家咧已經係開始習慣咗咧先用 AI 咧寫咗一個大綱，然後咧先做一啲部分嘅修改或者加入一啲個人化嘅內容噶。咁而2025年啦，除咗文字之外咧，我哋都見到公司咧其實研究緊咧點樣利用 AI 咧去做更加多咧有個人特色嘅圖片啦或者短影片等等。我相信呢工具咧將會變得更加易用噶，同埋越嚟越普及。依家有部分嘅 AI 圖片咧都未必咧分到佢係真人啦定係 AI 噶啦。而 AI 客服或者 AI 虛擬助手等等嘅功能咧，將會進一步咧迅速咁樣融入去我哋嘅工作裏面嘅。除咗提升客戶服務嘅質量同埋效率之外啦，嚟緊 OpenAI 同埋 Anthropic 咧都會推出加強電腦操作嘅工具嘅，可以預示到咧將來咧好多重複性嘅工作咧將會係交俾 AI 助手噶。而 marketer 嘅競爭力將會偏重於咧策略啦或者係創意方面。另一樣喺2025年關於市場推廣嘅趨勢咧，就係 Threads 嘅熱潮咧將會持續咁樣繼續火爆嘅。自從2023年嘅7月咧 Meta 推出咗 Threads，啱啱喺24年嘅8月，其實咧有一個研究顯示啊，香港嘅用戶咧有70.3% 咧習慣咗每日登入3次或以上噶，而接近85% 嘅用戶係會用 Threads 去獲取一啲流行嘅話題啦，或者一啲娛樂嘅資訊。年輕一代咧其實更加係主要嘅用戶嚟噶，好多企業咧已經開設咗 Threads 嘅賬號啦，甚至乎咧係曾經利用 Threads 帶起過一啲潮流嘅，好似麥當勞之前 McGriddle 嘅 campaign。啱啱過去嘅一段時間 Threads 咧都曾經公布咗啦，佢哋調整咗啲演算法，加強咗 follower 咧見到自己 follow 嗰啲 account 嘅內容，但係咧自然流量嘅紅利咧依然都係好強勁噶。根據 Meta 以往嘅做法咧，我都幾肯定佢會慢慢降低呢個自然流量嘅。但係我估計咧喺2025年咧係最後機會去利用呢個自然流量嘅時機嚟嘅。所以如果你哋嘅推廣策略上面咧仲未加入 Threads 嘅話咧，就應該咧喺2025年頭盡快開展。我哋公司咧最近都調整咗咧好多客戶嘅社交平台策略，就幫客把握翻呢個最後嘅流量紅利機會啦。而 Threads 都預先通告咗啦，佢哋將會咧喺2025年頭咧推出咧廣告嘅功能，進一步咧發展呢個平台嘅商業潛力啦。而最初咧 Threads 嘅賬號咧係一定要經過 IG 嘅連結咧先至可以開到，但係而家已經咧有足夠嘅用戶量啦，所以依家已經可以獨立去註冊啦，足以證明佢哋嘅用戶流量咧已經係可以足夠去獨立，唔再需要依靠 IG 嘅 follower 咧去支撐嘅。而 Threads 嘅廣告模式到底會係點呢？會唔會好似 Facebook、IG 咁，定係話咧好似 Twitter 以前嘅模式咁樣呢？我哋就拭目以待啦。去到下一個趨勢嘅預測，我就覺得咧 AR 同 VR 嘅技術就會繼續去落地噶。咩意思呢？
就係 AR 同 VR 嘅技術咧，唔再局限喺遊戲方面或者係科技嘅展示方面，而係開始咧融入喺我哋嘅日常生活裏面。IKEA 就係一個好例子，佢哋推出咗嘅 App 裏邊可以將一啲家私喺個鏡頭度咧對住你自己嘅一啲空間，去體驗一下究竟個家私咧係可以點樣配搭到你自己嘅空間嘅。咁而 Sofrina 都曾經咧運用過 AR 技術，令到客戶可以即時咧喺網上咧體驗到咧一啲虛擬化妝嘅效果㗎。呢一啲應用大大咁提高咗客戶同埋品牌之間嘅互動，亦都可以為零售推廣帶嚟一啲全新嘅可能性。預計2025年 AR 技術將會係被好多零售品牌繼續喺推廣中咧去運用，幫助品牌更加咧個性化同埋加強沉浸式嘅購物體驗。品牌可以利用 AR 技術去展示產品喺客戶嘅實際環境裏面，從而增加客戶購買嘅信心。呢一種技術應用咧將會成為零售業呢一個重要嘅趨勢之一。好啦，去到下一樣就係講緊語音搜尋同埋語音助理嘅重要性將會提高㗎。我哋咧喺2025年咧會見到語音搜尋同埋語音助理將會進一步改變我哋同互聯網嘅互動方式。依家越嚟越多家庭有呢一啲智能嘅語音設備，好似 Amazon 嘅 Alexa、Google 嘅 Home 同埋 Apple Home 或者 Apple 電話裏面嘅 Siri 咁樣，佢哋令咧語音搜尋成為資料搜集嘅主流方法之一。根據咧最近嘅統計顯示啦，已經有35% 嘅美國家庭用戶係有呢一類型嘅智能家居用品，呢個比例仲會持續上升。而 Apple Intelligence 亦都將 ChatGPT 加入咗 iOS 系統裏面，進一步提升用戶使用 AI 助手嘅機會。而語音搜尋嘅普及對於傳統 SEO 嘅策略咧係帶嚟唔少嘅挑戰性，因為語音搜尋嘅用語通常咧比起文字搜尋咧係更加口語化嘅，所以品牌咧係需要調整佢哋嘅內容策略，確保佢哋網站內容更加迎合語音搜尋嘅內容追求，而提供咧更加直接啦同埋更加易於理解嘅啲資訊嘅答案嘅。咁講起內容啦，下一個市場推廣嘅趨勢咧就會係講緊影片嘅內容啦。我哋可以預示2025年影片內容嘅重要性會持續咁樣增加，成為品牌推廣嘅核心策略之一。無論係喺 YouTube 啦、TikTok 啦，定係 Instagram 嘅 Reels， 影片都係獲取自然流量嘅最佳方法之一。品牌必須要善用呢一啲平台去推廣，特別係短影片咧同埋直播，因為佢哋可以有效咁吸引到用戶咧，增強同你嘅品牌之間嘅互動。而想提高短影片內容嘅影響力咧，有幾個 tips 可以幫到你噶。首先，直播係可以直接同觀眾即時互動，增加更加真實嘅連結。其次咧，製作30至45秒嘅短影片係有助提升觸及率，因為呢個長度咧係最容易令到用戶咧 focus 嘅一個長度嚟嘅。除此之外，而家都越嚟越多簡單嘅工具啦，例如好似 Canva、CapCut 咁樣咧，可以咧幫助到大部分嘅用戶咧快速去製作一啲高品質嘅短影片，而唔需要咧太多嘅技術背景。仲有一樣重要嘅嘢就係善用平台裏面提供嘅一啲互動嘅功能啦，例如咧投票功能啦，或者一啲 Q&A 嘅功能，呢啲咧都係一個好嘅方法同你嘅觀眾互動噶，從而咧增加佢哋嘅參與度啦，了解唔同平台演算法亦都係關鍵嚟。咁樣你先可以針對每個平台制定翻一啲合適嘅內容策略，穩定咁樣咧去增加翻你嘅 follower 嘅數量嘅。而去到下一個趨勢就係社交平台同埋網店之間嗰條線越嚟越模糊，所以我哋預計2025年咧社交平台同埋網站之間嘅界線將會逐漸咁消失，越嚟越多嘅社交平台啦，好似無論係 Facebook 啊、IG 啊定係 Pinterest 等等啦，已經加入咗購物嘅功能，等用戶咧可以喺瀏覽社交內容嘅同時咧就直接進行購物嘅。呢個趨勢咧令到品牌咧係更加方便咧接觸到咧消費者噶。而甚至乎咧，最近咧 Perplexity AI 亦都推出咗佢哋嘅 AI 購物功能 Buy with Pro， 我哋可以進一步見到佢係加速咗網購體驗同埋唔同平台嘅無縫接軌。未來嘅市場推廣策略將會越嚟越注重呢一種嘅一體化體驗㗎，等消費者可以唔使離開任何嘅平台，就可以完成從瀏覽到購買嘅成個過程㗎。咁而下一樣嘅趨勢咧，就係講緊一啲個人化嘅服務體驗啦。個人化嘅體驗將會喺2025年嘅市場推廣嘅重要趨勢之一嚟㗎。顧客咧對於個性化嘅需求咧，只會持續咁樣上升啦。品牌咧就更加要深入了解咧顧客嘅興趣啦、習慣啦，同埋利用翻咧數據啦同埋 AI 技術去提供一啲叫超級個人化 hyper personalization 嘅內容或者推薦㗎。企業可以利用加入個人化設定嘅 CRM 工具，品牌咧亦都可以根據翻咧客戶嘅歷史數據啦，針對性咧咁樣推送優惠啦、推薦產品啦，或者一啲客製化嘅服務㗎。咁樣咧唔單止咧可以增加咧客戶嘅滿意度啊，都可以提升咧客戶嘅忠誠度。我預計呢啲超級個人化嘅內容同埋建議將會喺各個平台希望提升嘅一啲功能，例如咧針對翻客戶過去嘅所有嘅瀏覽啦同埋購買嘅行為咧嚟推薦產品等等。講到去最後一個趨勢啦，就係講緊 AI 嘅自動化流程將會進一步推動內容嘅品質同埋數量。2024年咧，我哋見到一個趨勢嘅就係咧以往咧好多客咧係用一個平台咧去揾生意，用翻一個 budget，見到咧個查詢量咧係越嚟越少，因為而家消費者嘅行為咧有好大嘅改變啊，經濟嘅
嘅預期差咗啦，咁使錢會越嚟越小心啦，所以大部分人咧揾服務或者產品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多幾個平台，揾多嘅平台咧先進行查詢啦，甚至購買嘅。咁市場推廣咧，亦都趨向咗多平台嘅發展啦。頭先我哋都講啦，又有 Google， 又有 TikTok， 又有 YouTube， 又有 Threads， 又有 Facebook、IG， 哇，講都有排講啊，都未講話如果 B2B 嗰啲 LinkedIn 之類啦。越嚟越多平台咧，中小企咧係要兼顧啦。一陣間又話要做 SEO 啦，又話要搞 Google 廣告啦，係咪？一陣間又要搞 social media 啦，咁而家又話要做埋 Threads 啦，咁呢樣嘢對於大公司嚟講又冇乜所謂啫，對於中小企嚟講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壓力嚟嘅。而 AI 出現咧就令到推廣內容咧唔單止咧係要有質素，仲要有一定嘅數量啊，先至可以提升到呢個 ROI 噶。所以2025年咧建議咧中小企嘅老闆咧就要留意善用翻 AI 啦，同埋自動化流程啦，唔單止可以幫你減到人手同埋成本，仲可以幫你提升到效率，提升到咧客人個人化嘅服務等等，從而令到中小企咧都可以做到媲美大企業嘅市場推廣效果嘅。其實講到運用 AI 咧，好多大企業啊反而冇中小企咧可以咁快做到。個原因係咧佢哋本身有好多 procurement 啦或者 security 嘅 concern 啊，所以咧中小企咧就可以把握你而家嘅靈活性啦，善用翻 AI 提升翻呢個推廣效果啦。去到呢度我哋總結一下，2025年咧話咁快就到啦。其實咧 AI 咧對於市場推廣咧真係越嚟越重要噶，大家都理解啦。既然 AI 咁重要，如果大家咧都仲只係識得咧用 POE 咧寫下文啦或者 gen 下圖咁樣咧，你哋好快咧就會俾識 AI 嘅人淘汰噶啦。呢個年代咧最重要咧係識得點樣運用 AI 去訓練自己需要嘅模型，或者係製作一啲自動化嘅流程。如果你都想了解呢方面嘅服務咧，歡迎你哋喺 info box 下面嘅連結咧，免費聯絡我咧去預約翻一個時間咧，為你哋嘅企業打開善用 AI 之門。咁啊，今日電影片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